OK， 好啦，咁呢，今日呢就嚟到救世者之樹新世界嘅環節啦。之前呢其實都有玩過嘅，咁呢今次呢佢就呢適逢佢嘅開服嘅1週年啦，係再加埋呢個聖誕節呢，咁就有出咗好多唔同嘅活動啊。咁今日呢就返嚟同大家探索一下今次大更新嘅活動內容啦，好冇？OK， 係啦。大家如果想 down 返呢隻 game 呢，就可以去我聊天室頂置嘅連結嗰度 down 啦。咁開始之前呢，其實呢今次活動呢，佢呢就因為呢有一個大更新呢，其實呢有一個新嘅伺服器嘅。咁呢個新嘅伺服器呢，就係叫聖誕皇城啦。之前呢，我喺救世者之樹新世界入邊玩嘅係港灣燈火嘅相信大家都有少少印象係咪？咁啊，今次就係如果呢你去新服，即係你而家開始玩呢，轉去新服嘅話呢，咁啊新服係幾時開呢？係今日18號，即係我而家直播嘅呢一個日子嘅11點先開嘅啫，即係啱啱先開始開。咁如果你回歸呢，例如我本身喺港灣燈火呢一個 share 度啦，然後呢我回歸嘅話呢，咁呢我亦都可以繼承部分嘅外觀嘅，係啦，而且呢就會有呢個嘅120年秋，係啦，就係呢個新 share 啦，咁呢就有升級可以攞嘅金裝啦，同埋呢個聖誕大冒險仲有月卡嘅優惠呢，就一開始呢就會喺新服度同大家玩一陣先，好冇？我哋就一齊去體驗。世界誕生於巨大嘅神樹之下，佢嘅力量滋養所有生命。你睇，神樹雪雪雪咁生長，神樹雪雪雪咁生長。叮叮叮，女神嚟啦！治療治療治療。佢係有呢個廣東話配音嘅，同埋魔龍出動，烈焰噴發。嚇，唔理啦，勇者同貓一齊上啦！勇者出現，魔龍俾人打到翻歸啦！誒，呢鋪唔算㗎，由頭嚟過。危機降臨嘅時候，總會有勇者嚟拯救世界。今次勇者係邊個呢？今次嘅咁呢，就我揀一個女仔呢個色啦，咁我名就改翻咗我自己名啦。好，然後呢，就有得揀呢個嘅貓貓咁啊，揀一隻呢隻似金沙，就呢隻啦，好可愛。毛球小心啊！咁我而家玩緊嘅呢係新 share 嚟嘅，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呢，可以去聊天室頂置嘅連結度 down 翻救世者之樹新世界嘅登錄冒險服，冒險服就係而家呢個新 share 啊。又就睇一睇動畫，多謝不要氣私人嘅對。咩事啊？我而家喺邊啊？發生咩事呢？喵！召喚反應，儀式已經結束，呢個時候唔應該有嘅噃。係發生咩事呢？點解我哋會出現咗呢個地方呢？我哋睇下。真係有勇者降臨，拍檔符雷族嘅勇者，太不可思議啦！哇，天使姐姐啊！我係雲頂之城嘅守衛長雅瑞加，呢度就嚟崩塌，係伊格神樹將你召喚至此，幫助我哋㗎。哦，我哋係呢個，我哋係俾人召喚咗去呢一個世界呢，就係伊格神樹就係拯救呢度。你身邊嘅樹就係佢嘅分支。我哋係俾世界樹召喚過嚟。全廣東話有冇台主專屬優惠碼？係有呢個嘅儲值碼嘅，即係有啲福利嘅碼，但係呢，我陣間俾你哋啊，等一陣啊。集齊伊格之種，先至能夠令神樹重現生機。神樹嘅種子，冇錯啦，雲頂之城就有一粒，而家法夫尼意為咗佢，正大舉進攻此處。事態緊急，快啲同神樹共鳴，獲得真正嘅力量啦！
唔知得唔得呢？神樹嘅狀態令人擔憂喎。咁呢，我喺上一個 share 呢係用呢個嘅靈醫嘅，咁我今次玩呢個員工咯。OK。我感覺到力量啦！已經入侵到呢度啦。佢有5隻積嘅，係啦。哦，呢個係槍手，遠程傷害。弊，阿奇米蛋喺嗰邊。等我嚟，我好強大啊！果然好強大。呢個只不過係踏出勇者之路嘅第一步，跟住落嚟係阿奇米蛋。哦，即係掂之前都因為我之前係玩寶師咧，我都冇玩過呢個職㗎。之前我玩寶師嘅時候，所以其實呢個新服咧，即係除咗係俾大家，點樣去調查佢？俾大家回歸咧，都可以有好多新嘅嘢可以玩。啊！呢只係金沙變咗番薯嘅，點解？哇！金沙唔知點解變咗番薯，燒咗。OK。咁呢個係佢可以同我一齊作戰嘅呢只貓貓。哇！居然真係開咗。係咯，點解咧？即係太有貓貓緣。過去先。超級貓本貓好強大，好得意啊！一見到啲貓就好想撒嬌啦。撒嬌的貓貓。弊啦，法夫尼爾應該係一個衰人啊！我估你行先，咁即係佢話喂，有人打到埋嚟，我行先咯，咁我殿後咯，咁共鳴，會哇！我變咗呢個我變咗呢個黑旋風，哇！有啲勁喎呢個陣翼，呢個應該落白群控，哇！哇！俾人燒咗一下，點算啊？你知道我點解而嚟嘅？交出嚟啦！唔好發夢啦！唔好發夢啦！釋放貓技，擊敗魔龍啦！上下番薯！哇！等等先，點避啊呢招？哇！硬食嗎？哇！哇！保護好種子，去皇城，快啲！唔好意思啊。繼續啦，我哋可以
利嘅你，終於醒啦喵！瞓足3日3夜。啊！即係我哋啱先打完嗰一場之後，就瞓咗3日3夜。飛行機械㗎，本喵差啲就冇命啦。係咪美術老師教你測飛行機械㗎？我哋跌咗喺邊啊？喺阿奇島啊！如果唔係我嘅話，你變咗做肉餅啊！OK。醒咗啦！尋日貝卡同我孭你哋翻嚟嗰陣時，都唔知你哋仲個畫面好靚，係啊，畫面好靚啊！尋日我都覺啊，有好可愛啊啲貓貓。我已經瞓咗3日3夜。廢話少講，感謝本喵有叫醒你嘅特長。亮爪爪。正式介紹下，活力四射、熱情奔放、愛好多元嘅賢妻美少女貝卡。OK，呢個係一定係飛㗎啦，講真。享用料理，食呢個係咪會有北咧？啊，會血嘅可以。OK，恢復料理同藥劑可以提升呢個持久嘅戰能力。OK，哇嘎達。貝卡已經將恢復裝置放喺背包啦，一件裝配係啦，可以自動食水。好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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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咦，人打嚟喎，聽電話先。系統好唔掂，一早同沃納大人講咗要增加經費噶啦，點都派個對機械精通多啲嘅人過嚟啦。究竟點整㗎？咁呢度，唉，婦女族同嗰個可憐友應該已經去見造物主啦啩？話晒都係由咁高嘅地方跌落去。可能我應該繼續去神樹度接引下一個穿越嘅勇者。喂，係咪阿信？啊，即係點解佢以為我 grad 咗啊？冇事啦，你係由幾時開始聽㗎？由第1632次連結成功開始。風信儀又係乜嘢嚟㗎？風信儀就係你而家手攞住嘅嘢，手機。喺你接受神樹祝福嗰陣，我已經改造咗佢。你冇事就太好啦。係呢個咧，即係好多廣東話配音咧，就多謝關心。可以就咁聽咧，就有時唔使自己睇都得。我覺得都係幾有誠意嘅呢個廣東話配音。但係成個雲頂之城被破壞得非常。咁而家咧，總之我哋就嚟到呢一個世界啦，就係俾世界說召喚而嚟嘅。我哋咧，我哋係作為一個勇者咧，我哋要收集咧8粒種子。然後帶到去皇城嘅。阿奇島就引願神樹嘅光輝照耀。OK，咁我哋而家就收到通知啦。我哋而家咧就接取呢個風信儀嘅信息。姐姐好好傾啊，你喵講翻正經嘢先。作為勇者嘅我，要出發尋找種子啦。下一個目標係村長古克，我哋去村。OK，長就係貝卡嘅我哋而家咧就去揾啱先人美心善救醒咗我哋貝卡。佢爸爸就係村長啦，我哋過去揾佢。咁咧頭先咧就講咗係我喺咁多日職入邊咧，今次就揀咗一個員工啦。你好啊，勇者！最熱愛冒險嘅貝卡正準備去阿奇古塔。唔該，你知唔知道村長喺邊度？乜都識嘅村長爸爸都喺阿奇古塔。OK， 即係我哋要去阿奇古塔啦，而家好。我哋係多咗個坐騎。冇揀到。我揀到死啦，邊度揀翻？我呢度哦，一定係揀呢啲，好得意喎！呢隻羊揀邊個好啊？魔法鴿、風出犬定係羊？一定係揀羊仔。哇，好得意啊！呢隻羊咁咧，因為佢今次呢個係週年嘅活動咧，所以我呢個箱咧係新箱嚟嘅，今日開嘅。咁如果你哋今日先即係睇完直播添眼咧，都唔怕。即係遲過其他人起步啦，因為呢個 share 咧係今日開嘅，而且有好多福利。好，咁我哋就要去呢個阿奇古塔第一層打交噶咯喎。仲有咩值比較推薦？其實我覺得，因為我之前咪話去開服嗰陣時，我係玩即係寶師嘅，我覺得都 OK 嘅。坦同寶師 OK 嘅，我呢個係比較，我覺得我自己而家呢個係比較容易輸出嘅遠程職業咯。
同埋以前玩嗰陣時都覺得係啲貓貓好得意，但因為呢個係新服咧，就未展現到好多系統啊同埋特色俾大家睇。咁咧可能咧，我哋喺新服呢度玩一陣咧，我就會過翻去舊服嘅，係啦。最主要就係講一講，喂，講一講新服嘅福利啦。呢個哇，做乜有彈多咗隻貓出嚟？呢個大廚師冇嘅喎，新嘅貓靈啊，大廚貓福利蛋係一個支援輔助嘅屬性。咁咧，佢呢個貓靈系統咧，就係可以同我哋一齊戰鬥嘅貓貓啦，係啦，釋放貓技。後期嘅貝卡感慨，嗰隻蛋入面跳出嚟嘅係一隻貓。傳說中嘅婦女族。如果你哋真係好中意貓嘅話咧，我覺得呢隻 game 都好適合。姐姐比嘅仲唔一樣。我本身都係有養兩隻貓，咁咧成隻 game 都係貓，我就會覺得好開心啦。同埋少少劇情嘅我哋照咗先啦，因為好多內容啊，今日我怕講唔晒。咁咧頭先咧打嗰個塔咧入邊嘅資源咧就可以攞嚟做一個戰力嘅提升啦。我哋咧就喂，係，我哋嚟，哇！村長俾人困住咗，我哋俾一啲蟋蟀，俾啲蟋蟀困住咗，我哋作為勇者，我哋要過去救人。木桶，我打咗佢會有啲資源。好，我哋啊開貓技。重置貓靈技能，執咗呢個可以即刻用咩？哦，我係得翻一隻 boss 喺度啦。支援，佢可以，佢可以叫啲咁咧就貓靈，你有最多就上3隻嘛。咁佢哋啲技就可以輪住用咯。咦，我哋係咪可以救村長啊？開鎖。多謝你哋啊！係啊，多謝我哋就係救翻佢啦。貝卡呢位，我哋係勇者。咁咧，其實咧呢一個，你哋會唔會哇揀寶上揀呢個啊？哦，呢個係怪嚟㗎寶箱怪。你哋見到呢個咁靚嘅地圖咧，係由 RO 之父咧係擔任呢個美術監製嘅，係啊，所以你哋就會覺得係咪比較熟悉嘅畫風同感覺？係種子嘅氣息啊！犀利，我仲以為你淨係可以感應到小魚乾添。咁除咗戰鬥之外咧，其實呢個遊戲咧仲有一個仲有啲生活嘅技能嘅，即係唔係淨係得戰鬥嘅，都係好多人都好中意《救世者之樹新世界》嘅。哇，等先，《救世者之樹新世界》嘅其中一個原因啦，就係因為佢可以休閒玩或者係戰鬥都可以，係啦。咁陣間就再同你哋講下。畫風好靚，C。我哋喺呢個新箱再多一陣先。熱愛冒險嘅貝卡遇到難題啦。貝卡塔入面怪物嘅犀利程。OK，有3可以送喎，加一套先。呢度啦。
同埋呢個遊戲嘅時裝都係好靚嘅。而家佢就係、作時裝嘅材料就係一切準備。而且可以自己整。又可以學新技能啦，幫我睇下呢隻積嘅技能先。哦，係啊，呢個常用方案，一件加點就唔使自己。哦，一件洋裝幾靚係啊！哦，已經見到其他玩家，好多人揀咗呢隻羊。係。我哋就係可以走咗入去，就同其他玩家一齊玩。呢度四周圍都散發住危險嘅氣息。大家保持警惕啊！混亂青蛙。嘅名譽，前進啦！慢慢玩，咁有電後啊！哇！哇！焚傷有另一個人同我都係呢個遠程嘅槍手，跟住亦都有呢個寶師啦，有法師。如果你哋玩，你哋會揀咩職啊？戰鬥講緊，即係唔係生活嘅。你講緊戰鬥職業，如果你哋玩，你哋會揀邊個啊？其實我自己都冇乜所謂，但我個人傾向係輸出或者係寶師咯，我就唔係咁，我自己唔係咁中意玩坦嘅，因為係就算即係以呢個多人嘅，而家要避開佢多人遊戲，即係如果可以合作嘅話咧，咁我都係傾向於寶或者法師都 OK 嘅，但可能一啲近戰嘅，例如一啲刺客啊或者坦呢，我就冇咁擅長咯。係啊，由細到大，同埋我比較中意呢一種 MMORPG 呢種呢，係可以同其他玩家一齊合作同溝通，因為我係中意呢一類嘅遊戲嘅，自己都咁呢就。經過呢次戰役，睇嚟係時候去阿奇古塔攞返種子啦！準備完成，為咗伊格之。係啊，其實佢係1年前啱啱開服，咁佢而家就係而家1週年，所以就會有一個新嘅伺服器咧，叫冒險服。咁大家入去嘅話咧，就會有一啲福利啦，即係就算你而家開始玩，或者咧你係回窩嘅玩家咧，都會可以繼承到你另一個 AC 嘅嘢嘅，所以就而家就有一個活動同一個大嘅更新。咁而家咧就係喺新服度同大家一齊玩緊。一次生兩次熟，俾心機做嘢，我唔想又嚟第3次秒。呢個係古塔嘅第4層啊！哇，等先，避一避啲技能，快遞。我感覺到源源不絕嘅力量由種子內部湧出嚟，睇落好好味咁啊！喵！升咗啲貓靈佢先，感覺上即係要戰力要高嘅話，佢哋嘅等級係都有嘅需要。佢可以免費重置，升咗先都唔驚嘅。你真係話有其他之後，你抽到其他重想轉嘅話，你都可以新手嚟睇下新手嚟先。等我陣，哦，進化
哦，係進化。哦，佢呢個進化咗就會變咗一隻大隻啲嘅貓陀咯，可愛。佢大隻啲嘅，佢外觀有少少唔同，進化咗之後，得意。我餵佢哋食嘢啦，同埋可以。我嘅寶貝女，你卒之翻嚟啦！熱愛交朋友嘅貝卡永遠好多謝你哋嘅幫助。雅瑞加大人已經聯絡過我啦。既然係為咗拯救世界 OK， 我哋得到一個種子啦，已經。為咗小魚乾，一定會再去啊！喂，唔係咁。你好，雅瑞加大人，你幾時過嚟同我會合啊？恭喜你大大小小咁攞到第二個種子。我估冇咁快。勇者唔放心。魚， OK，雅瑞加去皇城嘅路途遙，佢要我哋坐呢個飛艇去。咁我哋去到皇城呢，我就體驗一下一啲活動內容，然後就轉翻呢個嘅舊服先。等等啊！諾恩皇城。因為佢而家咧係1週年加聖誕活動咧，佢咧周邊咧全部都有呢個聖誕嘅裝飾，我覺得好靚，俾大家睇下。又係嚟到咗新手好禮，登入7日就可以有呢個新服慶典。哇！呢度就係諾恩皇城啦，喵！有然之後入邊有個，OK，我哋去一去市集，而家咧就，哦，呢啲我之前玩嗰陣時未有，好得意啊！呢個係貓貓雪人啊！哇，呢個貓貓雪人好得意喎，啦貓貓雪人好得意喎！我之前玩嗰陣時未有呢個，得意喎。誒，等陣我哋去皇城食飯啦。我諗下食咩好？哦，呢個人偷咗佢嘅嘢。嗯？咦？銀包咧？佢俾人偷咗個，哎呀，頭先個貓耳僆仔，佢偷咗個銀包喺我哋行街嘅時候，我哋要捉賊，咁突然嘅。你乜水啊？多管閒事。你個衰人，居然帶住貓耳偷嘢，真係影衰晒我哋啲貓啊！廢話少講，有料就贏咗我先。咁突然要打交嘅，我哋呢個係遠程嘅，打唔中佢。國王治下，禁止喧嘩。哥哥，我唔同你計較，拜拜。我是啊喧嘩。佢偷偷地走咗喎。愛得你安。嗰個係格里芬家族下一任家主欽點嘅預備圖錄。哇，聽落好犀啊利咁喎。佢突然之間偷走咗個賊仔。哦，佢哋去追佢。係啦，種子唔見咗啊！啊，到我哋唔見咗粒種子，即係點啊？我哋都俾人攞咗嘢。咁點算啊？OK，呢個劇情咧就留翻大家感受啦，好冇？我哋不如就感受咗呢個皇城先，係啦。我哋新服嘅主線就同大家玩到呢度先。哇！佢哋全部都着晒聖誕衫，好靚喎。嚇，應該係等陣啊，卡住咗。呢度應該係有貓車車，好靚喎！哦，不過因為佢今日先開嘅新箱咧，就比較
哇！我哋可以坐呢個貓車，好得意啊！佢係攞住條魚引嗰隻貓行咯，前邊佢綁住個絲帶，好得意喎。因為新服，所以就大家嘅裝備同埋外觀都差唔多。好 Q 喎。OK 啊，轉翻等陣先啦。得轉翻呢個去，等陣啦。轉翻入舊箱先。喵喵，我喵喵，做咩啊？咁沙住啊？你可唔可以做媽咪嘅貓鈴啊？你做媽咪嘅貓鈴，同媽咪出去打交好唔好啊？OK，好啦，我翻返去出邊先，我哋就可以翻返入我個舊箱度。咁呢個係我之前佢一開服嘅時候嘅 AC 嚟啊，所以就有呢個嘅。咁我呢一邊嘅職業咧係一隻保師嚟嘅，好得意一個綠車，呢個係我啦。你見到咧呢邊嘅功能咧會多過頭先好多，因為其實頭先嗰個係新服噶嘛，咁啊新嘅喺度 OK 新服新嘅 AC， 咁呢度咧就係呢啲係我呢一邊 AC 嘅貓鈴，係啦，小單車係啊，有隻我嘅坐騎係單車仔啊，隻單車仔。外觀同大家睇下，衣櫥呢度係啦，有呢個貓貓帽啦，係咪好靚啊？係咪好得意啊？好得意喎，好得意喎！好多時裝，勁 Q 啊！我哋轉呢個貓貓帽啦，有啲染色添，跟住有呢個裙啦，哇，好靚啊！水手裙，好靚，呢個好得意喎！呢個着呢個先，應該可以成隻貓咁喎。Q 喎，時裝可以隨自己嘅，佢因為其實佢仲有啲加成嘅，係啊，仲有加成。可愛。咁呢個都係我嘅時裝，呢個貓貓可以換髮型啦。好咧，就係換咗白色裙啦。哎呀！呢個係聖誕活動，就由12月18號去到下年嘅1月8號，呢度就係聖誕活動啦。我哋不如試下，因為今次呢個更新呢，即係今日除咗有新箱之外呢，就算你喺舊箱都會有活動。我哋試咗活動先啦。呢個係 bingo，我哋要寄嘢係咪啊？甜心獲取星幣係咪咁樣就可以開呢個啦？點開啊？點解嘅？我唔夠嗎？我一次要20，我得10啫。所以我要做任務。而家玩唔到呢個住。
7日之後開啟，而家淨係開咗，而家星約簽到，而家呢個呢個都有，我有幣啦咁啊哈，唔好意思啊，因為佢真係啱啱今日先開始，所以我都係未，即係我嘅進度其實新嘅活動，我嘅進度其實同大家一樣，哈哈。賽季好多免費嘅咯，回歸。回歸，OK，一鍵領取晒。OK，背包裝不了，我太多嘢喎，攞咗笑死！等等啊，我而家有星星，哎呀，唔夠啦，仲有招財貓，係啊，咁咧就同埋咧，同大家講下咧，頭先咪話有5個戰鬥嘅職業嘅，咁其實咧佢咧仲有呢個，等陣啊，唔好意思啊，仲有呢個生活嘅職業嘅，咁啊同大家講下先，咁啊呢個係廚師啦，咁就可以煮嘢食嘅。就有時我知道可能有啲人玩呢一類休閒啲嘅遊戲咧，未必下下都話係好想打交啊，或者係一定要戰力啊咁樣成嗰啲。但係咧如果你係想休閒啊，即係唔一定想打交咧，就有3個生活職業咧係可以俾大家睇嘅。咁啊呢個廚師啦，煮嘢食啦，就可以煮咗嘢食，食完之後咧可以有加成啊、回血或者 buff 咁樣啦。咁呢個係第一個生活嘅職業。然後咧就有煉金師，咁煉金師咧就係可以整藥水嘅，係啦，就可以同埋咧可以整一啲染衫，即係時裝外觀嘅染色劑咧，都可以係煉金師去整嘅。跟住仲有一個咧就係工作啦，就係整家私嘅。所以其實我覺得咧，我自己覺得咧，呢個遊戲嘅生活技能咧，係生活職業咧，係都好好玩嘅。即係甚至你問我自己，我可能會傾向玩生活多過係戰鬥嗰邊嘅。咁啊，因人而異啦，係啦。咁啊，但係佢哋都會，即係例如咧，就算你係廚師，你都可以煮啲嘢食咧，跟住你就可以打交勁啲啦。咁跟住煉金師又可以整一啲藥啊，然後咧工作咧又可以整到一啲戰鬥用嘅，即係其實又唔係完全生活，但係咧都可以玩生活咁樣啦，係啦，大家就呢度咧就啱先就有技能好多技能未點啊，我哋可以全部都自定 ，OK。我都算係回歸嘅，其實因為之前一開始出服嗰陣時嘅有玩到啦，咁而家見到佢有活動咧，我都係回歸，轉盤免費抽，呢種玩起上嚟會難過打交。我覺得唔係喎，真係睇你自己嘅玩，即係有咩玩法咯。有啲人係會覺得哇，但係佢好多新嘅嘢，哇！更新咗之後，跳舞啊！聖騎狀態，等先，我返嚟先。我哋可以去呢個聖誕樹嗰度，聖誕樹喺邊度？等等啊！呢度啊！佢可以跳舞嘅喎，佢可以打應援棒，好得意喎！呢啲都，
係咪啊？有個人行咗埋嚟。Hello，互動啊，祈禱，返工玩係返工玩到 OK， 我哋可以做下呢邊嘅主線先。你點解嚟咗皇城㗎？呢度已經係好後嘅劇情啦。新箱，我而家呢個係舊箱，但係佢有個新嘅聖誕皇城嘅新箱，佢係因為佢週年啦。哇！呢度係多，哇！其實可以，等陣先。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呢邊，哇！呢度嘅貓靈嘅技係華麗好多，哈哈！因為我呢度之前有抽到啲貓貓，啱先轉完啦，新箱啱先轉完啦。洛頓小鎮，呢個係，我要入人哋小鎮，呢個應該係我之前玩嗰陣時未有嘅，唔緊要，去咗我個家園先。寶絲好高輸出，因為你可以點技啊嘛都。呢個係我個家園啊！我哋可以同大家一鍵為咗 OK。呢個係我啲牛仔。哎呀！喂！可以攞嗰啲資料。係啊，所以係生活系統咯。有我家園。3級披薩店。如果你覺得即係舊嗰啲，即係玩咗好耐啊〜新箱咧就今日先開咯，就可以唔使話驚嗰個進度落後啊，或者點樣種嘢先。我去唔去新箱啊？啱先去完新箱，因為即係有啲功能咧，就新箱嗰邊啱啱可以玩未開到，所以如果要試俾大家睇咧，就要翻嚟舊箱呢度咯。即係如果一直喺新箱嗰度，可能要玩一陣先有得睇到呢度。咁因為我舊箱有啊嘛，咁我就可以喺呢度試俾大家睇，即係睇下我呢邊嘅，即係之前玩落嘅，之前玩落嘅一啲儲低嘅嘢咯。係啊，因為佢而家有好多福利嘅，所以就可以回貨啦。如果大家都想即係啱啱睇完直播都想一齊玩，咁我都可以去新箱同大家一齊玩嘅，都唔緊要，因為佢已經種完啦。訂單，家園訂單。
同埋呢個卡牌，啲玩落去之後比較後期嘅。咁快可以收田，睇你種啲咩咯。啊，係啊，同埋咧，今次咧，因為有個大嘅更新，等一陣啦，唔好意思啊。所以咧，我哋係，唔好意思啊，等一陣，不如開出嚟。呢個我之前玩嗰陣時好似都冇喎。應該係啲提高戰力嘅嘢啦，係咯。哇！即係將呢個擺上去就可以提高你嗰個戰力啊。基礎屬性加都加幾多喎？咁都加幾多？等下，得到乜嘢？係。等陣啊，要攞返開先。開呢個出嚟咧，係想俾嗰個福利碼。我睇下咁樣 copy 唔 copy 到俾你哋先。等一陣。但係咁樣要一行一行喎，點樣俾你哋咧？嗰個福利碼？等一陣啊，我睇下先。呢啲全部都係你哋可以入嘅曲嚟嘅，喺我檔度 copy 俾你哋。係每3個為一，即係每4個英文字，每12個英文字母為一格嘅，係好多，係好多啊！所以你哋可以入去睇咗先，跟住就係等等啊。呢個咧係一個線上嘅創作活動啦，咁就係一個俾我哋玩家一個互動嘅空間嚟嘅。咁我哋今次嘅主題咧就係盡情撒嬌 MMO， 因為咧咁即係我知道其實好多即係對即係現實入邊，大家可能都會將自己收得比較埋啦，又唔會話好展現自己比較多嘅一面俾人哋睇，始終即係可能現實上大家返工返學啊，或者人與人之間嘅距離可能咧就會好遠啦。咁但係咧嚟到救世者之樹新世界咧，咁你哋咧可以喺呢個遊戲入邊認識唔同嘅人啦，就可以喺入邊咧就展現到另一個自己出嚟啦。咁咧就希望咧適逢今次即係更新啊，或者係今次週年咧，大家可以如果平時返工返學或者覺得好辛苦啊、好攰嘅話咧，想休閒娛樂一下咧，都可以入嚟救世者之樹新世界呢度就可以放鬆下啦，係啦，就希望大家咁樣啦。咁咧，今次咧就有一個大家哇
又係咩語言都有嘅喎，你哋有冇發現啊？係有韓文、有英文、有日文、有中文，係一個交流嘅文檔，好得意啊！哇，佢哋好有創意喎。聽講呢度可以盡情撒嬌啊！想識零食小貓咪啊！佢哋好得意啊，好得意啊！你啲貓，佢啲貓好得意哦！哇！哦，呢隻貓極得意喎，求親親。呢個就係哇！你可以喺呢度分享有趣嘅內容。哦。OK，咁咧就到我都有㗎，其實我都有準備到一啲有趣嘅內容。等一陣，係啊，我都有準備到㗎，為咗今次呢一個活動，係我都有，等我貼出嚟先，嘿嘿，點樣貼咗？點樣貼上去？係咪寫咗點樣用 Excel 啊？等一陣啊，點咧？我覺得好好喎，即係呢啲大家一齊貼大家嘅貓貓同撒嬌插入點樣用 Excel 啊？佢哋點樣放上去？等一陣先，佢哋點樣放上去啊？唔係呢度咩？係咪㗎？吓，就係咁樣就得㗎啦？唔得喎，唔得啊！插入圖片似裝置，等陣先，等一陣啊！等陣先。等一陣啊！OK，我得超啲卜卜卜，一陣啊！唔准催我啊！唔准催我。但係我想知點解？OK，等啦。OK，喂呀，有，但係點解咁細張嘅？點解咁細張嘅？但係，點樣可以大張啲啊？弊啦，收到呢個飛鴿傳書啦，弊啦，OK，我明啦，等陣先，喂呀，冇人教我用 Excel， 我點識啊？等陣先啊，就咁先啦 ，OK，我和番薯一起，呢個已經係我嘅撒嬌環節啦，係嘛？真係哭咗，呢個就係主播嘅撒嬌環節啦。我和番薯一起撒嬌啦 ，OK，整咗落人哋嗰格度添，整咗落人哋嗰格度，喂點算啊？我整咗落人哋嗰格度喎。Just wanna be cute。OK，咁 OK 就咁啦，睇都睇到噶啦，講真，要睇到就睇到噶啦，呢個位係咪先？
點樣合拼？格式合拼啊，合拼，全部合拼。哦哦，すごい！哦，等等先，咁勁嘅點解？哦，得啦喎，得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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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要打多次嗰句嘢咯，咪冇咗嗰句嘢。我和番茄添，一起殺，一起殺，殺字點打？等一陣啊，一起撒嬌。OK， 咦？又打咗佢出。OK， 有冇得大隻啲字？哦 ，OK 啦。成功轉藍色字，哇，好開心啊 ！OK， 成功咗啦已經。等等，我哋可以睇埋人哋嗰啲喎，大家都好有心啊，我覺得。日文都有喎。呢個係撒嬌咩？愛情結晶呢個係撒嬌咩？我想問。OK， 都 OK 嘅，每個人撒嬌嘅方法都唔同嘅。好得意啊！好得意啊！好得意啊！呢隻嘢。我喺度，係啦，呢個環節就係嚟到呢度啦。呢張係我張同番薯影嘅相，可唔可愛啊？番薯咧，其實影呢張相嗰陣時咧，佢係瞓到一半俾我捉住咗咯，俾我捉住咗，跟住我就同佢講話，我哋要影相啊，番薯，跟住佢就咁樣，個樣係個樣。其實仲有影到金沙嘅，不過唔知點解咧，以撒嬌嚟講咧，好似係番薯比較貼合呢個主題，所以最後金沙選手係落選咗，俾大家睇下。嗱，呢個係金沙選手，我捉住佢，跟住佢又望另一邊，我捉住佢，跟住佢又望另一邊喎，跟住就影住咁樣，唔好望鏡頭啊，信妹。係啦，咁我哋翻嚟遊戲呢度先啦。咁頭先嗰個咧就係一個同其他玩家一齊做嘅活動啦，係啦，就一隻同貓貓嘅撒嬌。因為如果你問我撒嬌嘅話咧，其實我自己個人咧都係比較日常都係比較內向啲嘅，就可能喺我啲貓貓面前咧，我先會有呢個撒嬌。咁喺遊戲入邊就唔驚啦，喺遊戲入邊就可以係做翻比較真實嘅自己。咁真係好 Lottie，OK 啦，又唔係超級 Lottie。嗰嚿箱係真係多好多唔同嘅玩法同活動。我冒險第434日，即係我已經喺舊箱第434日，都1年有多。大家如果想玩而家隻新嘅冒險服啦，即係適逢1週年同聖誕節咧，可以就喺翻我聊天室嘅連結度 down 翻。大家仲有冇咩想問我咧？我已經全部收得噶咯喎，呢啲嘢。但我又唔係每一日都有玩到，所以其實新服對我嚟講都吸引，因為可能我個進度都稍為落後咗其他人少少咁樣。
咁今次呢、個版本嘅核心更新咧，就係、有一個首個二階嘅紅色幻果雷霆之柱啦。咁就係而家呢刻最強嘅戰力嚟嘅。咁咧就會相對上就會勁啲啦、型啲啦，同埋效果咧就係、比起其他更加震撼嘅。然後咧就有新嘅休閒嗰邊有新嘅玩法啦，就係、貓貓鬥牌啦，類似 UNO 嘅。玩法嚟嘅，咁可以同朋友玩啦，或者單人都可以嘅。咁就同埋頭先提到咧，就係、比較輕鬆嘅社交氛圍嘅玩法啦，又唔一定係要戰鬥嘅。咁咧基礎嚟講咧，就有分戰鬥同生活職業，你哋都可以自己揀嘅。然後咧，同埋好重要嘅，我自己覺得好重要嘅貓靈嘅系統啦，就可以有3隻貓咧，就係同你一齊並肩作戰。咁其實咧，啲貓同貓之間咧，佢哋都有個基本嘅。你見到咧，其實我有着燈嘅，即係佢哋中間係有連住咧，就會係觸發到一個高啲嘅傷害啦。但係其實因為今日主要咧係同大家介紹翻一個新傷啦，同埋俾一啲之前可能冇接觸到救世者之新世界遊戲嘅觀眾咧，去睇翻大概今次嘅新嘅活動內容咧，所以一啲舊傷或者一啲比較舊傷入邊比較深少少嘅內容同埋系統咧，就冇好講，即係冇好詳細咁講到。如果之後咧有機會咧，都想喺新服度同大家再玩多一段時間咁樣，係啦，就可以同大家試多啲唔同嘅嘢。咁好難抽，其實我覺得唔會好難抽啊，因為我記得我嗰陣時呢個抽都唔係抽咗好耐，都唔係抽咗好多就抽到。等陣啊！我哋去翻呢個皇城先，等有陣世界地圖。OK， 我哋去翻皇城先，去翻多人啲嘅。有冇啲玩家係喺度行嚟行去咧？大家先啊，捉一個，呢個，係先啊，捉一個玩家出嚟，同佢互動下先，觀察下佢。Hello。佢可能佢喺唔喺度啊？佢喺唔喺度咧？佢係咪掛緊機啊？係咪掛緊機啊？唔喺度喎，成日呢邊咧，呢邊有冇人啊？但係佢喐緊啊！呢個佢有目的地喎。呢個咧，個城整得好仔細，連櫥窗嘅嘢都係啊，櫥窗都有。哦，貓車，我決定上貓車，唔睬我決定上貓車。啱先咧喺新箱，我哋玩咗呢個甜心賓果呢個星若雪夜嘅活動咧，有啲未開啦。咁我哋頭先咧就簽到咗啦，同埋玩咗呢個賓果嘅。
然後咧就我想同大家玩埋呢個貓貓豆牌，因為貓貓豆牌係新嘅，我哋玩埋貓貓豆牌。休閒遊戲。哦，我哋仲要最少2個咁啊！誒，呢啲係我之前開直播玩嘅時候嘅好友。你睇下會唔會邀到先啦？邀到啲觀眾，呢啲都係觀眾嚟㗎，都係觀眾。睇下邀唔邀到啲觀眾先啦。邀唔到觀眾就喺有喎，真係仲玩緊喎，仲玩緊啊！哇 ！Hello，貓貓豆牌。出牌中。哦，咁啊。我就出一隻紅色嘅。佢冇牌，佢係冇紅色嗎？喺呢個時候，我又有5又有1嘅時候，我決定出咗5先，因為數字一樣可以重疊，但係顏色唔一樣就唔可以。佢係+3喎。哦，佢冇 join 嘅牌到我啦。咁咪俾人知我有同觀眾玩，咪俾人知我咩牌？唔緊要嘅，我相信大家都係憑實力去贏得呢個貓貓豆牌。類似啦。OK， 我哋係冇牌嘅。一打。OK， 我哋可以撳牌，唔俾你出，小君子唔俾出牌。係啦，阿朗到阿朗啦，阿朗有幾多張牌啊？阿朗已經係一堆手牌。哇，轉顏色轉綠色喎，可以綠色。不實底台。reverse 數翻，哇咁好嘅 ，OK， 我就嚟 last 咯喎，得翻1張手牌嘅時候就要嗌 last 啦。OK， 希望佢心靈感應到我係需要紅色同藍色嘅。我係冇牌嘅，有咩啫？我冇牌嘅。再課。好啊，去到咁盡啊嘛，小君子變成紅色，抵啊，冇紅色，去到咁盡啊嘛，啱啊，做得好啊，冇俾佢出牌，佢出咗我課喎，但係 ，OK 呢個係咩嚟㗎？哦，呢個係+3隨機嘅，佢冇啊，但係我 feel 到，唔係，因為佢都係得翻2張，所以都唔可以俾佢贏住。越玩越多牌，4號有冇啊？冇咧，我有嘅，但係轉顏色轉藍色，哇！無啦啦裝咗 2，哇！冇牌，我唔信你有，哼，冇你就摸牌啦。咩話？竟然有，既然係咁冇辦法啦，呢個位等我，一隻藍色嘅7，一打，哇，佢得翻2隻牌啫喎，點算啊？但係佢唔可以2隻一齊出嘅，我知道，冇吧？佢 last 咗，點算啊？要估佢最後一隻係咩牌喎？冇吧，黃色，嘻嘻嘻。OK， 再一。佢冇啊。OK， 大家都得翻3隻牌。紅色佢應該冇，紅色我 re 翻俾佢。佢咪紅色啊？佢唔係，我都冇啊，但係OK， 轉翻過去先。綠色牌大家冇吧？哇，我 last 喎，
OK，last，我冇綠色牌啊！邊個會有綠色牌啊？哎呀，扣翻好啲先。邊個會有綠色牌啊？好地地，紅藍黃都齊啦，就係冇綠色牌。哇！再科去到咁準，你唔好彩啦咁，你快啲摸4隻變成黃色。可以玩1日喎呢個牌。冇啊！仲要俾人撳埋添，又去到咁盡啊嘛！我都有一個黃色嘅綠喎，玩得好開心啊！大家唔好唔記得新服嘅福利好多啊！有呢個仲未到我出啊，係嘛？到佢出緊。我有紅色，新服咧有120抽啦，時裝3件套啦，裝備自選同埋阿米嘅表情全部都有㗎，就算老玩家都有專屬福利啊！知唔知啊？回歸可以繼承翻呢個反環拍彩拍同埋時裝㗎，哈哈哈哈！喂，快啲俾啲藍色我啊喂 ！Last，佢轉咩色啊？我冇喎，你仲繼續紅色，佢轉紅色，咁佢唔俾佢出牌咯，咁咪係咯？你做乜繼續打紅色啊？哇！豬隊友講真，佢轉紅色出最後一隻，你梗係轉走咗紅色啦！笨豬皮講真，笨豬皮。想 end game 唔緊要啦，邊有識轉啫？冇咩？冇冇計啦咁。呢個係聖誕活動啊，星月雪夜呢啲我都佢除咗佢10天後、7天後、5天後開放嘅，我好似都玩晒啦呢度。係啦，簽到咗啦，轉盤免費嘅都轉咗啦，跟住鬥牌玩咗之後，就有呢個可以都有嘢送嘅。OK， 跟住呢個賓果亦都做咗啦。呢個係咪頭先嗰個？Hello， 咦，我可以喺佢隔離跳舞啊！首先我要落咗座嘅先，跳舞。Hello， 好得意嗰隻嘢。Hello， 好得意啊！點解佢嗰個跳舞咁好笑嘅？靚喎，佢個時裝都，佢嗰個好似國王咯，着住嗰件紅色衫，好似國王咯。可以叉腰，但送近少少個鏡頭先。哇！佢有3粒星，我得1粒嘅黑，唔好問啦。你入嚟玩咯，背包已滿。哇！勁多嘢送，點算啊？我背包呢？哇！點開得切啊！哇！哇！哇！放入衣櫥，呢啲係我已經有。哇！好得意啊！呢隻企鵝，好得意喎！呢隻企鵝。下邊哇！佢隔離住有隻熊仔咯，
哇，超得意喎！呢隻企鵝，佢有個雪人喺個頭頂度，跟住隔離仲有個熊仔咯，勁得意喎！哇！我有啲新嘅瞳孔嘅顏色，背包好酷啊！自鼠貓貓，呢個唔揀住呢個，呢啲都唔揀住呢啲。哇！我已經有咯，得意喎呢隻羊仔，哈哈！超多嘢未攞。Hello， 盡情撒嬌嘅世界喺呢個聖誕。哇！有得打 call 添喎，等一陣啊，互動。哇！我都可以整個皇冠落嚟啊！飛文，十花，掉雪球，搖，熱身，收福利收咗幾？貓貓得意定企鵝？貓貓，但係企鵝都得意。佢哋兩個喺度打 call，笑死！我跳舞，佢哋打 call 係嘛？我識跳呢個喎。知唔知呢個係咩啊？我可以唱添埋呢個。有冇認得呢隻舞？嚇，咁都睇唔出。好啦，咁今日真係今日真係，哇！佢哋有其他人行埋嚟睇呢度發生咩事啊！我哋嚟到呢度，我哋今日係啦，咁再同大家講話，因為而家係週年活動有新書啊，所以大家如果真係而家先開始嘅話，我係非常建議大家入聖誕呢一個新嘅聖誕皇城嘅冒險服玩嘅。係啊，咁就算我哋舊嘅，我哋轉過去都可以繼承一啲時裝，同埋都有福利。我哋許願，我哋下一次救世者之樹嘅活動好冇？許願台主仲會同大家好冇？大家係會唔會喺新上玩啊？聖誕皇城，我哋不如會有興趣一齊玩嘅先打1啊！睇下我係咪同大家一齊轉過去嗰邊玩，喺舊箱轉過去。有興趣一齊轉過去玩嘅就打1。內容未睇晒，慢慢睇下先咯，因為真係好多內容。係啊，雖然都係休閒為主嘅，係可以嘅，一齊玩。多謝大家。咁啊，好，咁我就嚟到呢度先啦，今日。拜拜。